有啊，今日係2025年11月10號星期一，我哋行程嘅第3日。今朝超爆大雨，大到係暴雨級數啊！我哋喺呢度。今朝我哋7點鐘俾一場豪雨嘈醒咗，啲雨大到應該係黑雨級嘅，跟住大概大半個鐘啦，落咗大雨，之後就都係落雨，終於而家停雨啦。咁我哋趁停雨同埋天光就趕路。我哋今日去嗰個 camp 西，由呢度過去要3個鐘，中間我哋預算去 Alpine， 跟住之後再去 Eon 補給啲嘢。夾公仔。夾好驚啊！好啦，夾到大公仔，都冇位擠。我哋出發啦！我哋而家10點鐘，第一站嚟到 Eon Mall， 跟住有呢個高江市嘅 Eon Mall， 有呢個 Uniqlo 同埋 GU， 其實係 GU 嘅，唔係 GU。我哋喺度行下，之後喺度買埋嘢，就出發去營地啦。點解要夾呢部機？我沉親啊！我要沉親。睇下我夾點先。試試個夾啊！咁大個夾，跟住夾咁細隻嘢。唔好批評佢先啦，佢可能幫你啦，冇力嘅。仲遠喎，試唔試多一下？好。好遠啊！咪算咯。好。今朝落超級大雨，跟住而家睇下個天。而家係啦，出邊放晴。所以頭先去咗 Eon Mall 嘅時候都咪咪摸摸，跟住見到放晴綠燈，所以就而家去。而家轉陣啊！轉陣，而家即刻衝去 Alpine， 因為其實呢度揸入去個營地都仲要2個鐘，所以去完 Alpine 入到去營地至少都3點，即係最快最快。所以係啦，咁啊3點去到營地都 OK 嘅，即係都唔太差嘅。唔差，而喺 Alpine 我哋要買木嘛。係啊。等到媽都唔認得，我哋揸咗個半鐘，由呢個高江市差咗一半，揸咗一半，而家仲有個零鐘。我哋已經身處呢個石川縣能登半島啊，其實即係最中部最篤上坡嗰度。咁啊，因為嗰度有一個好特別嘅，有一個 camp 西。最篤嘅 camp 西。係啦，最篤嘅 camp 西嗰個株洲嗰個地方。咁啊，而家所以側邊我哋有海邊，有海景。特登想睇呢個海景，就特登行呢個海邊條路，就等到媽唔認得。你架車個轆好細，所以就睇呢個海景就係點解會想揸3個鐘頭嚟，揸3個鐘頭翻去富山，就係貪圖呢個海景。所以好，我哋仲有1個鐘頭17分鐘，到。
呢個黑毛和牛。就係1738 yen，都好多喎，都好靚仔啊！靚，唔使搭飛機啊，鋪位面。哇！未見好過。而家幾多度啊？而家天文台話係唔係喎嗱，如果睇日本嗰個話，而家係9度咯，9度啊似啊，9度啊似。Feels like that。呢個就冇寫嘅，不過Apple 嗰個。Apple 嗰個就話而家12度，不過 feels like 4度咯。你爭咁遠啊！4度凍死咗喎。係啊，我覺得9度就似個感覺似9度嘅。係。感覺似9度嘅。跟住我哋冇慳住。就係燒完啊！冇啊！我哋喺出邊吹咗一晚，跟住去嘗試睇下個電視。第一日嗰陣其實有問我哋會唔會睇電視，跟住我就話唔睇。跟住而家冇嘢睇。冇信號。跟住喺出邊好凍咁樣，之後又翻嚟，跟住有個 heater。跟住噴火，23度噴火，跟住噴。跟住噴完火之後咧，我哋揾嚟揾去咧，都揾唔到。我哋揾咗一陣，跟住揾係咪呢度咧？係咪嗰個？係咪呢度下邊？咁啊冇喎。跟住原來喺度門側邊呢度，呢個就係而家出緊熱風嘅地方。我哋要吹翻暖翻個人先。我哋真係好多謝呢架車仔咯。啊！呢架車仔好好啊。我哋推薦呢架車仔 Happy One。係啊。兜太細啊，燒唔到。架頂唔順。中間冇一個架。係啊。早啊！今日係2025年11月11號，咦？今日係 Remembrance Day 喎。哦，係喎。
我哋琴晚嚟到呢個營地已經天黑啦，所以就冇乜點樣影。同埋 set up 營嘅時候，其實落大雨，都唔係大雨嘅，落雨咯。毛雨。唔係偶然會大啲嘅，偶然係毛嘅。咁所以就而家先至有好靚嘅景可以影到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嚟到就決定住多一晚。因為冇上高地嘅壓力，係一個壓力嚟嘅。係壓力嚟㗎。少少啦，去到嗰度嗰條山路，跟住夜晚，跟住又好 time bound。因為如果今晚係要上高地，而家執緊嘢㗎啦。係啊。執緊嘢，跟住趕出去，跟住之後夜晚又唔知天氣點揸入去咁樣，唔緊要啦。有機會上高地。一定有機會嘅，上高地係咯，唔會走咗去嘅。會走咗去。所以而家沖緊咖啡，跟住陣間就會整飛碟，鬆翅紅飛碟。鬆翅名物啊！冇錯。鬆翅紅飛碟。今日行程係出去沖涼。冇錯。沖涼啦，咁跟住咧就要去睇下冇啲木材買啦，買啲勁木啦。我唔知佢開未咯，嗰個 shop。同佢講佢喺度。係咯，睇下個 shop 佢係勁柴定廢柴咯。但係你要同佢講喎，咩針葉木同埋廣葉木啊？咩指手畫腳講到嘅。指手畫腳啊！係啊。今晚食乜餸？未知喎。煎牛扒。煎牛扒可以，唔係今晚而家好多時間啊嘛。係啊。跟住出去沖涼買嘢翻嚟煮午餐，跟住起火個營火，所以今晚要多啲木咯，因為個營火應該玩耐啲嘅。3集咯。係啦，開心啊！開心。早啲瞓啊今晚，琴晚都係搞到成點先瞓。係啊。琴晚成點先瞓？好啦，沖好啦個咖啡，我哋飲咖啡。耶！我哋兩個咪咪摸摸食早餐，食到12點。仲係話俾人知係食早餐。仲話俾人聽食早餐。跟住而家過去，因為要 extend 多一晚，咁就同嗰個人講一講，同埋交錢。冇錯。farmhouse 呢啲點叫啊？bungalow啊？一班啊，係啊，有班。呢度有個好靚嘅班。我諗如果佢人多嘅時候，佢哋就喺度 hea，啲嘢唔係賣嘅喎，應該，即係佢嘅珍藏嚟嘅喎。而喺呢度有展示品，一年好多張嘅 Snow Peak 台。哦係喎。Ring， 哦，啱未？哦。OK。大丈夫です。一連串係喎，一連串嘅 Snow Peak， 好勁喎！呢度佢係咪約啲 friend 翻嚟開 party 嘅？係咪好中意 camping？係咪佢好中意 camping？佢係咪就係嗰個蛤蟆？真係唔知喎。呢個就
佢呢個程度係好似我哋去台灣嗰間 shop 嘅程度喎。唔知呢個牌係咪真係呢度嘅地方咧？翻去 check 下先。好勁嘅，你係咪就係想有個咁嘅班？哇！仲有個 working area。有好多槍械喺度。係喎，你可以喺度。軍票嘅個。係喎，有呢個台積電。我成日見到呢4隻字，我就覺得係台積電。跟住上有個獨木舟啊。哦。吉嗰啲咩？叫做乜嘢啊？唔知喎。哇啦哇啦。哇啦哇啦。哇啦哇啦。街道。呢個。係咯。好勁喎！呢個。勁啊！你有少量見到啦。我哋買勁柴嘅。勁柴啊！冇錯。地出咗嚟小灘呢度，要補給嘢食，同埋睇下買柴，睇下有冇啲渣柴。因為今晚如果我哋早會開始點柴火嘅話，咁其實都會燒好多個鐘，就係咁。好。Home Depot。係咯。我哋係咪要買嗰個火腿啊？咁你買今晚嘅晚餐同埋聽日嘅午餐。個黃太整咩啊？今晚食鵝釘啊！今晚食鵝釘。冇錯。你組裝啊？組裝緊佢哋，同埋要介紹翻。而家其實只係6點鐘，個天黑晒，所以我以為好晏，所以我喺度開始煮餸。跟住煮到一陣望隻錶，咦？先至5點57分。本來 plan 係7點啊？唔係，本來 plan 6點先開始整，點知5點57分已經排好晒。已經整好晒。又未去整好，因為凍嘅，我都要煨翻熱佢。佢要煨嘛？係啊，咁咪由得佢煨一陣咯，就係咁啦。睇下幾黑，已經黑晒啦。我哋而家黑蚊蚊啦，其實仲好早咯，而家先6點半。我哋已經煮好咗我哋個鵝釘，跟住望住個螢火，呢個人已經好開心。你覺得成晚淨係燒柴係好正？我哋有好多柴。好
多柴，大燒晒，燒晒啲柴，有勁柴有廢柴。勁柴同廢柴，冇廣葉樹同埋咩針葉樹，所以可以係咩？幾好啊！呢、個露營好平咯，一日5000yen 2嚿幾水，係啊，跟住呢啲木又係2500，即係7500。哦係啊，咁啲嘢食就1萬咯。咁你嘢食就豐儉由人啦，係啊。